話說上次掉低咗個仔，我哋兩公婆去偷吃船麵。今日趁住星期六放假，就帶埋個仔去食餐好嘅。大家睇下呢度嘅環境幾靚，估唔估到我哋去食啲咩呢？就係呢間啦。等我交俾 Haro 揭曉啦。Haro 喺度，食家唔喺度，耶！我哋食 Premium Thai BBQ 就係木卡塔，好味。呢間餐廳係日式 fusion 泰式火鍋。泰式烤肉火鍋即係 Mookata， 而一間 Mookata 正唔正，就一定要睇下佢有冇齊靈魂醬汁先。喺 Mookata 嚟講，呢間餐廳都算係正宗，因為呢度係用炭爐嚟燒烤嘅。泰式火鍋嘅特點就係一邊燒烤，一邊可以打邊爐。飲返杯嘢先，呢度雖然係放題啊，但係呢度飲品嘅質素真係好高。呢杯泰奶真係我喺泰國飲過最好飲嘅泰奶茶，我自己覺得仲好飲過手錶茶。上菜啦！你睇下呢度啲食材，全部都幾咁有水準，每碟都靚靚仔仔咁。有豬五花肉、牛舌，仲有澳洲肥牛啦，同埋大大隻嘅赤蝦。佢嘅另一個賣點呢，就係有好多高質嘅日式串燒同泰式小食，全部都係即叫即整，務求令我哋等緊啲嘢食熟嘅期間，個嘴巴已經食唔停啊！好多啲一小碟嘅小食，好燉乜咩啊？枝豆都有得食，泰式魚蛋啊，燒蛋，仲有鵪鶉蛋食，澳洲牛串燒，雞皮啊！諗住啊，燒雞皮，燒又燒，好好食。牛串燒之外，最好食嘅串燒就係豬腩肉串燒啊！我想講，你食唔食喺度？好唔好食啊？個炸雞，好，我唔客氣啊，掛住呢個。你唔係一路開始食緊嘅咩？冇客氣過喎你。いただきます。當我哋咧好掛住港式嘅打邊爐嘅時候咧，就會想食下呢個泰式嘅邊爐啦。又釣到嗰啲咧，嗰啲日式燒肉癮啊，跟住又有嗰啲打邊爐嘅感覺，一句嚟大。最緊要係咩啊？有菜食啊！哦，係啊，呢度真係好鬼難。好滑啊！好韌啫，有冇食啊？係啊，見到。俾大家睇下啲牛先啦，好正呢度啲。唔係間間都有好食嘅牛嘅，因為個個都知泰國啲牛搞唔掂啊，但係呢間真係一個例外啊！我覺得最正咧，泰式火鍋最正嘅就係咧，唔使淨係食煎係咪？係啊，又可以半煎炸，唔係半煎炸嗰啲叫咩啊？燒啊！係啦，半淥半燒咁樣咧，硬係感覺上冇咁熱氣嘅。我要晒，又得啫。啊！
好鮮甜啊！哦，蝦有蝦味。又係呢句。蝦有蝦味，魚有魚味。咁你覺得呢間餐廳咧，你覺得你會俾幾多分佢啊 Hara？幾多分係最滿分？幾多分？如果10分係滿分11010分咯。11000仲要俾10分佢啊？咁都好高評價喎。你唔問我？佢一定係多你1分嘅。俾我。如果10分咧，你會俾幾多分啊？其實1000係最多分咯，你可以揀。1001。1002，咁先唔差。一定要高分過你面1005。黃。打完邊爐，燒烤完，最緊要係咩啊？梗係食甜品啦！呢個甜品咧，唔好以為係雲呢拿喎白色，其實佢係椰子味啊！試下先，好重椰子味，跟住上面仲有啲花生。喺呢度打完個邊爐咧，就好似喺日本食完牛角燒肉，一定要嗌返個黑糖雪糕咁樣，嚟一個完美嘅結尾。唔係好甜，完全零負擔啊！我哋食得咁滋味，大家係咪都應該俾個 like 我哋呢？同埋記得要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如果大家咧都想嚟呢間餐廳食嘅話咧，都可以喺下邊資訊欄睇到餐廳嘅資料。我係身處喺泰國曼谷嘅 Nicole 太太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噔噔噔噔噔噔噔